啱入嚟啲山路，兜兜轉轉，發現呢度啲水好清啊，係山谷。我啱得部車過到呢個位置，清到見底，玻璃水。好靚嗰度環境。非常舒服啊！入去條山谷度有個瀑布，入去睇睇先。哦，呢度有條山路。行對面應該，行對面，嗰條衝斷咗。大石頭上面有個蜜蜂箱度，有人養蜜蜂。空氣太好啦！沿住一條小路緩慢上山。呢兩個山窿入邊有放蜜蜂嘅，有蜜蜂箱。蜜蜂箱。碌柚打晒包裝，未查。上山碌柚樹。好陰涼。呢度就係爬山。差唔多到個瀑布度。哦，有樹窿，幾涼爽啊！呢度好涼爽啊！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好玩啊！捐山窿嗰度，哇！出得嚟度，勁靚。差唔多啦。古山路，古道啊！哎呦，踩錯路。有古道。應該行頭先行嗰度正快啲，偏咗，行嗰邊。喺度鏟翻我，我行偏咗條路線。行落邊先啱啊！行落邊啦，喺呢度行到過去。呢啲咩樹嚟？唔使咁快，慢慢行。睇住啊！有冇蛇啊？而家朝早有蛇嘅，好密，好密啊啲草。我行落睇下先。頭先嗰度咁多棍，又唔執條棍。咦，有人行過嚟嗰度，有人行過嚟，有腳印嘅。
市森林啊，好密一草。好漂亮，前面就大瀑布啦。快啲上嚟，快啲上嚟。嗱，唔好喐住啊，上嚟就唔好喐住啊。嗱，兩個啫，呢勾住我啦，可以勾住我啫。慢慢坐就由嗰度落邊行，一係。呢邊你企嗰邊咧，嗰邊好深㗎，嗰邊好深㗎。呢邊，呢邊，反轉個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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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上個拉度，拉到人。嗱，見到瀑布啦。喺度自己慢慢行。呢隻咩嚟嘅喂？呢邊行，呢度唔好行嘅嘛。哎呀！喂，咪住有啲蕉乾濕晒隻鞋啊！行嗰邊乾嗰度。大瀑布啊！好靚。
住，拉實拉實，拉實條嘢啊嘛。